我坐住我已經贏到50啊，叫啲傻佬又嚟埋，一搭落去，哇！一贏我兩次。我睇自從贏到幾爽啊，但係係喎，又唔可以走喎，因為嗰個又聞到腳臭味又唔可以走啊。唔走㗎啦。最屌就係急屎又唔走啦。真係臭啊！嗰條河係咯，我都唔知用咩啊。你隔離嗰條水嚟㗎啦。關金冇牙嗰個。嗰啲係蜜嘅味嚟添喎。香港腳啊！腳啊！哦，香港腳嚟㗎。因為佢着包鞋焗住。哦，臭。包係過年前着到家陣㗎，諗下嚟咯。臭啫喎，真係啊！佢起雲你幾日咗冇沖過冇洗過。應該係啦。做咩影我？誒，阿康表演下。佢贏200，OK？我翻本。翻本。我哋贏200，開心啊！好開心啊！好開心啊！贏咗你。我贏300蚊之後。做咩係乜嘅？見到你啊！等陣全部你包啊！請食啊！係咪？唔得啊！真係真係。呢個真係好真啊！我哋高高興興咁落山啊！哦，自由發表下，有咩感受？好靚啊！早知我係坐 VIP 嘅纜車啦，贏咁多錢。其實贏到最辛苦就係我㗎啦，嗰度臭到我死。喂，你靠25蚊翻身啊，師傅！傳奇啊！嗰啲係傳奇嚟啊！本來 Tommy 仲話呢個嘢食魚皮添嘛，爭啲食草啊！嗰面咧就碌到豬腳咁。喺度喊㗎啦！幾嘔啊！真係幾辛苦先黑到嗰25蚊啊！佢衰起嚟又冇券丁卡，又想食又冇女賣啊！食嘢都唔敢食，食嘢又冇開門啊！飲就係飲水飽啫。佢話有洪水嚟㗎嘛？執人哋地邊嗰啲三文治啊！剩嗰啲喺台上嗰啲啊！你真係到我窮難食啦！喂，唔該咧，淨係收我2杯洪水過嚟啊！喂，血水一溝嗰2杯，血水翻身啊！洪水邊度嚟啊？嚇？洪水邊度攞嚟㗎？係咪佢血嚟㗎喂？係啊，賣血。其實佢都臭我嘅，知冇條僆仔臭我係個又咁開口借你食嘢。哎呀，OK，真係講緊真係好笑啊！正話真係輸到心都點咗啊！揾嘢食咗，輸到揾嘢食就輸我輸到冇晒錢，咪喺荷包20蚊嘅荷包一溝錢都冇。11蚊啊又。有咩仲有11蚊咩？然之後咪喺個回歸咁啦。我哋去攞嗰個卡拿鏡丁係咪？去買嘢食咯，買嘢食冇相干啦。佢講我唔愛買一 set，有杯水有嚿生果。好就個 set 啦咁。就12蚊。即係12分啊！我嗰些嘢咧，我講我唔夠杯，我得11杯啊！好啦，淨係雞飯，即係唔好加水，唔好生果。然之後咧，老婆你唔好食晒啊，留啲俾我。我真係冇食晒，我食一半先。仲特登攞人哋幾碗湯嚟食嘅，攞嚟當飯食啊！唔夠飽飲湯啊！你攞1碗湯，我哋攞2碗湯，你知冇？佢飲一嚟買佢將成碗湯已經飲到乾乾淨淨，我睇你咁慘，佢剩一半飯俾你食咯。之後講我嗰度仲有千幾分，不如回多個三文治翻嚟啊！千幾蚊回一個三文治。係啦。可憐啊！我哋冇食，而家食我哋。啊！我食淨氣嗰只咯。街邊執翻嚟嗰嚿啊！係啦。冇我俾你嗰隻，你都好豐富啊咁。嗰隻啊。哦。都食咗2嚿啊！你冇食咩？嗰個又冇卡帶嚟，女又冇贏到啊嘛。嗰陣我贏咗嘅，我都贏到100㗎啦，我冇賭都係白鳩嘅。你贏嗰陣時，你輸到一仆一路啊！荷包剩翻25溝攞一盤啦，嗰粒籌碼。我仲有幾十蚊真係好慘啊！做咗好彩撲到25蚊。仲諗住呢個禮拜唔知點樣我翻工。你攞電動腳車係咪？電動腳車嚟㗎。坐車可以啦。車打油啊！老婆，你仲有咩冇？我講我真係冇錢撳咗，你借我50蚊翻工啊！你慳慳地咗要。慳你幾慘啊！我仲有100溝，屋企未攞出嚟咪啊！真係。阿靚啊！開始我哋一人贏100蚊嘅僆仔，邊一集嚟啊？係啊，又係。我哋講要翻屋企有咩發表？有咩發表？你有咩發表？我睇住你翻屋企咗㗎你。一個好傾我咪打。一啖佢又輸錢啊！我哋阿鼻克仲死啊！我話喂，志雄唔掂啊喂，又唔好意思同你講喎，又驚你嬲喎。係咯。
諗住贏翻嗰25蚊車腳費嘅啫喎。又唔好意思嘅，志雄唔好搞啊！好彩志雄哥隔離咪回頭嘛。醒水啊！你真係唔好意思。係咪？佢喺我隔離回頭嘛。你睇下你預你。都係我不過最尾佢贏最多，佢最尾贏最多錢都係佢啊。係啦，點樣知贏最多咩？睇你執嗰度開幾間啊你？我本來啲人400㗎。哦，係啊，你開幾間贏錢係。啊，係搭嗰張台開幾間啊？開幾間贏錢啊！開冇同即係話埋你賭 Nesco 飛俾我嘅嘛？親落去好似 Nesco 飛俾。